2蚊啫嘛，即係講啲。 叉燒110。切雞啊！ 5蚊叉燒，有文昌雞半隻，燒腩飯。 少少嘅啫，你覺得？知喎，你問老細先知啊。等陣啊，要幾多啊？叉燒50零蚊。 有啊，半肥瘦50零蚊啦。好啊。
吹動佢先。吹下先啊！太熱啦。係啊。幾多啊？50。這樣斬啊！叫咩？半隻燒鵝。啱啱2個半隻，係啊，煎一嚿水啦，肥嘅喎，叉燒要啊，肥㗎，肥窿叉燒好食啊！係啊，2樣啊。